Daisy 住喺呢度點返香港啊？嗱，呢度買飛咪可以翻香港啦，1個鐘咧就可以翻到香港啦，15分鐘可以去到廣州南啊！呢度咧總價30零萬，你就可以買到個商場、高鐵、上蓋物業喎。跟住我哋嘅鏡頭帶你睇下30零萬嘅樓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上到嚟啦，呢個咧就係你用咗30零萬買到嘅單位啦。洗手間呢邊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啦。廚房呢個位置咧，夜晚得閒煮下個宵夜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客廳位啦，同埋呢邊做咗個收納空間俾你啊。如果你中意 shopping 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實係夠你擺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餐台啦。出邊仲帶埋一個獨立嘅生活陽台啊，可以洗衫晾衫喎。喺呢個位置咧，仲可以 set 埋一排嘅衣櫃嘅。咁呢邊咧就帶埋一個180度嘅採光面啦，陽光非常之充足啊。講緊呢個單位咧，依家 total 總價30零萬就可以攞低啦，而且仲係高鐵商場上蓋物業喎。揾我睇樓咧，仲會送埋你全屋家電家私大禮包，送管理費啊！有興趣 call 我帶你睇樓。